1930年代，南京政府成立初期，全國基本統一。雖然內有軍閥殘餘勢力，外有日本軍國主義對中國虎視眈眈，但民國進入一個相對繁榮安定嘅局面。直至1937年，日軍正式全面侵華為止，中國喺政治、經濟、工業、建設、文化各方面發展蓬勃，可謂進入咗黃金10年。喬先生真係厲害啊！如今上海3大亨都變咗以你為首，果然係一個最有辦法嘅人。係咧，有咩可以幫到你？哎呀，如果冇雷參謀長嘅關照，幾有辦法都冇用啦。關於賭牌嘅事都過咗咁多個月啦，唔知有咩進展咁呢？賭牌嘅事，放心啦，我幫你搞緊嘅。不過中間仲有好多手續，關卡重重，唔係我一個人可以揸到主意。你知㗎啦，冇委員長嘅指示，下邊嘅人好難做嘢㗎嘛。咁聽起上嚟，仲要等下添啊！耐心啲啊！總之一有消息，我一定第一時間通知你。哎呀，咁真係冇咩浪啦啊！多謝雷參謀長關照，咁我告辭先啦。等我送喬先生出去。我哋先喺度飲杯嘢，跟住落2樓買飯。哎呀，真係幾方便喎！我中意呢度人唔多，夠清靜。有時飲多2杯都可以暢所欲言，唔怕隔牆有耳。隔牆有耳都可以暢所欲言嘅，睇你想講俾邊個聽嘅啫。攞啲酒俾我。係嘅，韓先生。錢數錢數。韓先生，你嘅酒。以前咧，卓萬軍咧都好中意呢度飲酒。係啊，講起佢咧，我都有啲懷念佢。小周龍呢個人又有量度，又有氣派。不過相比起嚟咧，雷爺就冇卓萬軍咁嘅人情味。佢中意耍官腔嘅。耍官腔唔緊要，不過好似批賭牌呢一件事咁樣，本來好簡單嘅啫，點知一波三折，都唔知中間發生咩事。不過以我所知，擋你嘅路唔係最大嗰個。政府手上咁多嘢決策，邊有時間擋你路？所以話閻王易搞，小鬼難纏，最麻煩嘅就係中間嗰啲人啊！講得啱，都係往往都係中層影響決策者。你越想要嘅，咁越耍你咯。總之你係嘥時間喺度揼來揼去揼轉，最後唔值得。所以話交朋友咧好重要嘅，交個好朋友令你行少好多路。小周咯。我都係亂咁噏，隨便講下咋。你知我哋啲副官仔順口開河。啊，唔知呢一度有咩好食咧啊？係呢，顧老闆，你會留喺上海幾耐呀？你會幾時開鑼鼓？我真係好想睇你做戲啊！係喎，真係開翻台戲都好喎。講笑咩？得閒同你打下牌就得。驚咩啫？最多我同你一齊練咯。你知啦，我啲仔女去晒外國嗰度讀書，咁啊天啊鬼死咁忙嘅，我成日都一個人啊，都唔知幾得閒。一於咁話啦，重踏台板，怪戲癮。
天哥嚇，係啦，我都好想睇下顧老闆唱戲。阿天以前係戲迷嚟嘅，最中意睇係京劇。如果佢再踏上台板嘅話，佢一定會支持你啫。誒，我拍到時一票難求，搶都搶唔到戲票啊！哎呀，一票難求喎，咁咪做多幾場咯。我驚到時一場都冇人睇啊！淨係我一個人都睇10場。小姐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緊要事要走先。喬先生，真係麻煩晒你，要你送我出嚟醫院添。不用客氣。小姐，你會唔會唔係好方便入去探上老爺啊？上老爺係我師公，佢出到聲話要見我，我一定要嚟。小劉，你唔係喺北平嘅咩？其實唔係阿爸想見你，係我想見你。你放手啊！小劉，你走咗之後，你知唔知我好掛住你啊？等阿爸個病好翻，你跟我翻北平，唔好再離開我。我唔想再咁落去啊！我之所以翻嚟上海，就係唔想同你再糾纏。我知呢幾年委屈咗你，係我係應承過你會離婚，但銀興嘅係都唔肯讓步。你知佢份人幾呢啲説話你講過好多次㗎啦。其實我從來都冇諗過要佢放棄做你太太，係佢容納唔到我咋。你知唔知我為咗你同佢嘈咗好多次㗎啦？我知佢嚟過上海度騷擾你，唔管我已經下定決心要同佢攤牌，點知呢個時候阿爸又病咗。你唔需要再為難。其實咁多年嚟，我都冇要求過你為我做啲乜嘢。但我唔可以冇咗你㗎，你就俾啲時間我。你唔好再講啦，不如我哋都放過大家，各自重新生活啦，好唔好？唔可以！你唔記得咗我為你做咗幾多嘢咩？我知，冇你就冇我顧小樓今日。呢個恩情我一世都欠你。你唔好再呃自己啊！當初你一心一意跟我翻北平，為咗我你可以放棄一切，甚至連上台做戲你都可以放棄。其實你係愛我㗎，你要同我分開，你個心真係可以放得低我。唔好再講啦！信我要俾人知道你係我嘅女人，我好快會正式俾個名分你，做我上文斌太太。你信我，唔好離開我，信我。天哥啊，呢一沓咧都係今年嘅來往帳目。你睇下佢帳目嚇，高山滾谷，不通不通。開林啊！呢晚我哋自己搞個戲班好唔好啦？啊，搞戲班啊，天哥。我知你歡喜睇戲，而家咪啱咯。顧老闆都嚟咗上海啦，你哋又同佢咁熟。如果天哥歡喜睇戲嘅時候，咪請阿顧老闆到橋公館度唱過你聽咪得咯。聽戲嘅嘢，梗係要熱鬧先好噶嘛。咁咪，你幫我揾人去問下，搞戲班點搞嘅？哦，知道，天哥。月蘭，係你落晒型咁。尋晚瞓得唔係咁好，冇咩精神啫。小玉話晒俾我知啦，常老闆嚟咗上海，你有15、16咧。我
我以前喺北平識你嗰陣，你好開朗㗎，真係估唔到你同尚老闆一齊之後，反而會咁唔開心。或者當初我真係揀錯咗，唔應該不顧一切，係都要跟住佢。當初佢同我一齊嘅時候，話準備離婚嘅，但始終好似係我介入咗佢哋兩個之間咁。傻嘅，有乜話介唔介入嘅啫？嗱，好似我嫁俾天哥嗰陣時咁啊，我都知道佢心裏面有2個女人㗎，一個就係佢好中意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就無疾而終；另外一個咧就係佢之前嘅老婆，聽講話跟人走咗喎。點都好啦，總之而家我就係佢嘅老婆。我真係希望我可以好似你咁，做人咩包袱都冇。包袱嘅嘢咧，就係自己俾自己嘅啫。依蘭，從北平到而家，你真係一啲都冇變過。個天跌落嚟都可以當被冚。喬先生娶到你，係佢三生有幸。計我話咧，係邊個娶着你咧，就真係三生有幸啦！日日可以聽你做戲喎，你睇下，笑下咪好咯。你講得啱，唔開心嘅嘢就唔好諗咯。我都好希望可以做翻以前嗰個顧小樓。你咁諗就啱啦。嚟，起身裝扮下，跟我出去。去邊啊？我哋尋晚未講過話開翻台戲嘅。尋晚大家一時興起，隨口講下啫，點可以當真呢？咩講下？我已經約咗啲樂師傾下埋班嘅事㗎啦。唔係嘛？我退出咗舞台咁耐，啲戲迷都唔記得我啦，仲邊有人會肯抌咁多錢出嚟搞一個戲班呢？錢你唔使擔心，天哥講咗話會打本俾我做班主㗎啦。你做班主？我蝕晒你啲錢點算啊？蝕咪蝕咯，我哋蝕得起啊！最緊要就係我哋可以做翻台好戲出嚟，仲有最緊要係你開心，咁我哋個個都會開心噶啦。呢篇報道係婷婷寫嘅，裏面揭露日本人用高價喺市場嗰度購入棉紗，又利用期貨市場操控棉紗嘅價格，上下其手，其實就係經濟入侵嘅手段。係事實係點啊？而家日本人都控制晒市場。以前我哋做生意咧，老老實實就得。而家除咗有財，仲要有勢。日本鬼子係咪想逼死我哋先至安樂？韓叔，陣間你同呢個人講，叫佢哋唔使驚。我哋工廠仲有啲錢喺度，我哋會俾翻遣散費佢哋。阿爸，你想執咗間廠？你經營咗吉利幾10年先至有今日啊！吉利可以話你一生一心血嚟㗎。我都唔想，但係如果勉強捱落去，就只會越試越多嘅啫。咁到時班工人咪仲慘。三哥喺度練字啊？得閒練下字啦。幾靚喎！我都覺得係。點啊？今日去製量所定去打牌？去僑公館啊！咁你之前同阿天有啲唔開心，我諗住要聯絡下關係，你話咁樣好唔好啊？好，你哋啲女人開心就得啦。咁你真係唔怪阿天啦。男人嘅嘢，女人唔好理咁多。其實你都唔應該怪阿天啦。今次呢件事，你兩個都冇損失，況且有阿天睇住，老大都冇追究到。其實你唔好咁大野心，我就唔使一日擔心你兩父子。你都衝咗咁多年啦，好應該唞下，講翻啲安樂日子㗎嘛，係咪？得啦，你咪話出門口嘅，仲唔行？我好快翻㗎。山哥，自從三亨咧冇賣鴉片之後咧，淨係靠賭場嘅收入，我哋真係揾少咗好多。本來啊，要係攞到華價嘅賭牌，有一番作為㗎嘛，
而家啲聲氣都冇，根本就冇得發揮。唔緊要，開講話百忍成金，有啲嘢忍忍下得㗎啦。山哥點忍啊？乜天哥唔係話一定搞得掂個賭牌嘅咩？佢以為黐埋新政府嗰度就有着數，結果咪得個等字。喬傲天識做嘅嘢，我一樣識做。不過我唔會好似以前咁衝動，所有嘢都要有部署。山哥，雷爺終於肯收我哋啲雪卡，而且仲約我哋見面。好，呢批雪卡我好辛苦揾翻嚟嘅，即刻安排啊！係山哥，山哥，呢個雷爺上次借兵俾天哥嘅喎，咁點解你仲要巴結佢咧？雷爺有嘅係軍權，呢個人對我非常之重要。佢既然可以俾人收買，即係我都得啦。每個人都有個價嘅，睇下值幾多嘅啫。只要我收買到佢，喬傲天有嘅嘢，我一樣有。好嘢，好嘢，好嘢啊！雷爺真係好章法，果然有大將之風嘅。雪茄唔錯啊！呢啲古巴雪茄咧，有錢都買唔到㗎。不過我知雷爺你好中意享受，所以用盡方法揾嚟送俾雷爺你。最緊要雷爺你中意。咁你知唔知我最唔中意咩？咩啊？我最唔中意你哋啲黑道中人，用埋啲揦渣手段做嘢。不過講到黑，似乎閣下仲黑過喬傲天。黑同白都好啦，雷爺唔會放喺心度嘅。最緊要嘅係，我真係有誠意為雷爺你做事。好，你想同我做事啊嘛？我今日叫你嚟就有件事，睇你做得妥唔妥當。雷爺即管吩咐。最近有個法國商人喺法國運咗批上價紅酒嚟，啲紅酒喺上海而家係新玩意，淨係俾啲法國人飲用。但我喺度諗，如果我要攞嚟送俾朋友，都唔錯啊！雷爺對朋友真係有心思，冇問題，包喺我身上。天哥，叫我同兆康上嚟，係冇啲咩緊要事商量？冇，揾你哋嚟，大家飲下茶傾下偈咁啫。如果淨係傾偈飲茶，就梗係好啦。我想問下你哋，你哋覺得而家長興有乜嘢生意好做咧？開銀行，錢可以揾錢，啲人仲當我哋係財神咁拜，有得做。開銀行啊？主意係好，不過做銀行門檻好高，新政府有好多法例要規管。嗱，唔講其他，淨係話咧要揾其他銀行做推花。如果啲關係係冇嘅話，呢一關都唔容易過。喬生，你喺銀行界識咁多朋友，揾佢哋幫手，應該唔會有咩大問題。阿敬全，你幫我去孔行長嗰邊探聽下行情。好啊。其實仲有好多生意可以諗啊！嗱，好似麵粉廠啊、棉紗廠呢啲咁嘅實業，市場需求好大㗎。黎老師啊，我聽人講你阿爸間棉紗廠唔打算做落去喎，點解？啲日本人恃住財雄勢大就以本傷人，再做落都冇意思。真係咁惡劣？你阿爸花咗好多心血喎。我阿爸咩辦法都試過晒㗎啦，始終冇人哋咁多本錢，咁多年心血都冇辦法唔放手。我想去你哋間廠度睇下，你幫我安排一下。知道。啊，估唔到做棉紗都咁多工序啊，要咁多機器喎，真係唔簡單啊！黎先生，你間工廠咁有規模，就咁結束咗，實在太可惜。呢度一磚一瓦都係我心血，我捱咗幾十年啦，先有今時今日咁嘅成績。但係時不與我，有咩辦法啦？誒，天哥，你嚟咗啊？我嚟睇下啫，你做成點啊？幾好啊！老闆咧好照顧我哋啊。傻出咯，講嘢咁有中氣啊！唔驚俾你再鬧咩？唔係啊，老闆，你再考慮下。我同班工人商量過㗎，佢哋情願個個減人工，都唔想冇一間廠。希望你收回成命啊！
阿嫂，顧老闆。誒，老公咁遲嘅？沙廠就搞耐咗。喬先生，點解你會嚟咗嘅？係我叫埋天哥嚟嘅。你知啦，埋班揾演員我就識，但係做生意嘅嘢啊，我一啲都唔在行嘅。所以班主呢個位最啱都係俾翻天哥做啦。啱嘅，有個男人話事點都好啲嘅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陣間啊啲嘢傾到貴晒咧，俾佢鬧死我。唉，講到我好似好孤寒咁。喬先生，為咗我嘅演出，你出心出力，多謝你。唉，假實啲，小意思。我係你戲迷嚟噶嘛，何樂而不為咧？哎呀，弊啦，乜咁晏㗎啦？咩事啊？冇，我今日仲約埋個頭飾師傅喺海船門嗰度見面。哎呀，但係都夠晒鐘啦，澤豐叔又未到喎，點算好咧？嗰邊可唔可以推遲一啲啊？哎呀，嗰個師傅啊，好大牌㗎。誒，不如咁啦，你同澤豐叔都好相熟㗎嘛，你哋一於留低同佢傾啦。咁我就過去嗰邊先，晏啲我哋再去百方會館嗰度會合啦，好嘛？好，快啲走啦，快啲走，讓人家等啊！咁晏啲見啊！發生咩事啊？快落車睇下。老闆，架車壞咗，可能要揾人嚟整啊。啊，乜鬼事？百方會館就冇幾遠，不如我哋行2步啊？好啊。阿林，頭先見你同澤豐叔傾談嗰陣，好似對今次嘅演出仲有啲疑慮，到底你擔心啲咩咧？始終我咁多年冇表演，我都怕自己會生疏。再講啊，我身邊嘅人，佢未必會贊成。如果佢真係對你好嘅，佢應該為你高興啊，唔需要擔心啦。其實以前我一有唔開心，就會嚟呢度散步，即係好多年冇翻嚟，呢度一啲都冇變過。誒，有水果賣喎，好靚㗎，隨便睇啊！正宗萊陽梨喎，皮薄多汁。阿林，誒，試下。萊陽梨生津解渴，好有效嘅。多謝。你叫小盧可，我叫阿天啊。好甜。小朋友係咪想食啊？過嚟啊！小姐，常老闆嚟咗。你翻入去先。係。點解你會嚟咗嘅？我見仲有啲時間，咪上嚟見下你咯。我等咗你好耐啦，去咗邊啊？我今日全日都同月蘭一齊。係啊，有件事我想問下你啊。月蘭佢打算幫我搞台戲，仲揾佢先生做班主，你贊唔贊成啊？只要你開心嘅，我點會唔贊成呢？真嘅。不過聽聞月蘭佢先生就係喬傲天，你都知搞戲班有好多嘢要兼顧，況且佢哋始終都係行外人，一定會拿手唔成勢。一係咁，你揾日約佢兩公婆同我食餐飯，等我俾下意見都好。好啊，我約佢哋。喬先生，久仰大名。誒，客氣客氣客氣。
常老闆係京劇界嘅泰山北斗，喬某一早就想同常老闆交個朋友，今日難得一見，非常之高興。請坐，請坐，請坐。常老闆，咁多年冇見，你記唔記得我啊？你係越南啊嘛，我點會唔記得咧？當年我哋到牡丹亭合作得咁愉快，到而家都仲係記憶猶新。哎呀，嗰個戲我只係做一個小角色咋，我仲以為你唔記得咗添。常老闆，你嘅記性真係好啊嚇！係啦，喬先生今次出錢出力幫小劉教呢台戲，我真係好感激。但係小劉冇演出咁耐，我呢個做師傅嘅難免有啲擔心，所以先會冒昧約你哋見面，俾啲意見。希望你哋唔好介意。誒，唔好關事。我同我內子咧都係第一次做班主，可以話係門外漢。得到常老闆俾意見，我哋開心得嚟唔切啦嚇！咁難得常老闆你肯嚟幫手，呢個係我哋天大嘅福氣啊！老爺太太，飯菜準備好啦。哦，常老闆請入座。請。好，唔該。喬先生埋班呢件事，好似唔係預期中咁順利喎。其實其他嘢咧都準備得七七八八嘅啦，不過唔知點解，無論出幾多錢，嗰啲叻嘅樂師咧都硬係諸多推搪，唔肯埋班。我哋京劇界嘅人好多脾氣都好古怪，唔係有錢就一定請得喐佢哋。佢哋都好睇合作嘅人，尤其係班主。即呢個意思，即係話佢哋唔想同我合作。自從傳出話你哋幫小劉搞呢台戲，喺我哋京劇界就好多流言蜚語。我聽到其中有啲人質疑喬先生以前做嘅生意，佢哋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你會突然間有興趣搞京劇？當中仲有啲説話好難聽。原來係因為我。不過喬某咧喺上海立足咁多年，從來都唔理人哋講乜，唔理人哋嘅睇法嘅。如果佢哋唔肯做嘅，我咪去其他地方揾其他人做咯。其實我對呢班人都好反感，佢哋嘅眼光同埋心胸實在太狹窄。但係作為小劉嘅師傅，又唔到我唔擔心呢件事對小劉嘅影響。你擔心啲咩咧？做我哋呢行好多閒言閒語，名聲係最重要。如果小劉因為咁俾人説三道四，沾污咗名聲，實在太唔值。所以我都覺得好為難。你嘅擔心咧，都係有道理嘅。不過咁，始終要演出嘅咧，都係小劉。如果佢係願意繼續演出嘅咧，我一定會繼續支持佢嘅。我真係冇諗過，師傅佢會咁支持我付出。可能我之前真係諗得太多。佢真係愛你嘅，又點會唔明白你嘅心意啊？見佢咁關心你，我都好戥你開心啊！小劉，我哋走。哦，走先啊！我送你。告辭啦。這位啊，有空來不相啊！再見啊，喬先生。慢慢走啊！再見，慢慢行嚇。點啊？傾成點啊？幾好啊！點好啫？呢個常文斌平時啲戲咧就仲好過上台，一個人做晒黑面白面，根本就係佢唔想小劉做我啲台戲。小赤佬，台
頭先翻嚟嘅車度，你一直都唔出聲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啲説話傳咗開去，你估好好聽咩？點解你要咁唔檢點？好彩我查清咗喬浩天個底啫，佢以前係賣鴉片，係幫會頭子嚟㗎。你黐埋去，知唔知好影響你名聲㗎？喬先生以前做過啲咩都係過去嘅事啦。今次佢做班主，所有嘢都係堂堂正正，有啲咩問題啊？冇問題，我哋係有身份有地位㗎，同啲咁嘅人合作，只會影衰個名。把口生喺人哋度，人哋要講啲乜嘢，我控制唔到，我亦都唔在乎。你點解要咁自私㗎？你有冇為我諗過啊？喺京劇界有唔少人知道你係我嘅人，你咪想我名都俾佢整臭埋啊？原來今次你要我約佢哋，係幫我推咗台戲。我咁做都係為你好啊！就算唔係喬浩天做班主，你都唔應該演出。你諗下，你冇做戲咁耐，咩都生疏晒，你覺得今時今日仲可以做得翻以前嘅首本戲咩？我驚你到時盞丟人現眼，失禮人前咋。總之我就唔中意喬浩天呢個人，你聽日推咗佢啊！仲有近朱者赤，近墨者黑，越南係個老婆，你都要疏遠佢，唔好再同佢做朋友。點解啊？佢係我好姊妹嚟㗎。係咪而家我講嘅嘢你都唔聽啊？係咪我擺明唔中意嘅人，你都仲要同佢交往啊？總之你係我嘅人，我話點咪點，以後兩個都唔准見。我係揾嗰班銀行家初步探過口風，個個表面上就客客氣氣，一講到話你有興趣搞銀行，除咗嗰個孔行長之外，一個二個諸多藉口，推三推四，講到尾咪嫌我哋係幫會中人，根本就睇唔起我哋。睇嚟銀行都係冇得搞噶啦。天哥啊，顧老闆嚟咗。顧老闆，有事提吧？喬先生，多謝你同月蘭嘅一番好意。演出嘅事，我諗我真係做唔到，你哋唔好再搞落去。點解咧？我師父話，由你哋做班主，始終唔係咁恰當。原來係咁，咁你點睇咧？總之，當我辜負咗你同月蘭，希望你明白。告辭。今日咩事咧？突然間銀行冇得做，班主又冇得做。其實佢哋一個二個都唔使咁樣睇我哋啊！話晒天哥啊，都係上海嘅大亨，又修橋築路，又做咁多善事。唔係人哋睇唔起你哋，係你哋自己睇唔起自己啫。幫我打個電話俾黎先生。係。喬生，你真係諗住擠入我哋間廠？呢間廠咧係黎先生你咁耐以嚟嘅心血，就咁執咗佢太可惜啊！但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我想入股做大股東。你肯幫我哋，已經係天大嘅喜訊，我點會介意啊？好啦，間廠唔使執，以後有好日子過啦。我會通知大家先。等等先，喬生，你都知道而家我哋間廠係蝕緊錢嘅，同埋經營已經好困難，你需唔需要考慮清楚先啊？打交唔可以打一邊，睇事又唔可以睇一面。我上次見到你啲工人咁齊心，執咗佢太可惜啊！我覺得應該有得做嘅。你出去通知大家。啲日本人壟斷咗個市場，但係只要我哋諗個辦法，應該可以解決到嘅。仲有我哋唔應該俾日本人咁樣欺壓咧。我有嘅係本錢，一於同你鬥過。我想證明俾上海人睇，我哋做生意好過日本人。點啊？賭牌事都搞咗咁耐啊，點解一啲消息都冇啊？總之啊，唔該你講清楚，
你咪同新政府好好傾嘅，點啊？諗住拖我哋幾耐啊？我諗咧，新政府係唔會發賭牌俾我哋。今日我請大家嚟，就希望同大家商量下，我哋三坑以後點辦？你之前咪大大聲聲話包喺你身上嘅，就哥玩嚟咋？你搞唔掂雷爺，你開聲啦，等我嚟啊嘛！啊！而家大煙又冇得賣，賭牌冇埋，最賺錢嗰2條水都冇晒啦，咁即係死路一條啦！好啊，計我話執埋3坑佢啦，叫班兄弟翻屋企執後事啊！唔使咁勞氣。新政府根本就唔會俾任何人做黃賭毒，你想賺錢啫嘛，一定係做偏門啦，做正行啊，做正行一樣賺大錢。做正行做咩正行啊？賣生果啊？點解鹹鴨蛋啊？會發達啊？我諗住做實業，先搞棉紗廠。棉紗廠唔係俾日本人壟斷晒咩？日本人壟斷咗啲原材料啫，我哋從歐羅巴入貨冇問題。咁啊點啊？搞正行賺雞碎咁多，都唔夠我賭一鋪。我冇興趣，唔使預我。燦哥冇興趣唔緊要啊，我唔勉強你。大佬咧，我都冇興趣喎，都揾唔到錢啫。我做咗百樂門啦，搞棉紗廠。唔好怨我。天哥、生哥，我上次問你借嗰啲錢咧，我遲啲先還。得，借咩錢啊？老大媽你喺度啊？你做乜嘢問人借錢啊？講啊！嗰啲錢唔係我借㗎，係上個月百樂門唔夠錢出糧俾啲伙計，我冇辦法先揾天哥㗎咋。我仲以為你百樂門有幾巴閉，做唔掂咁咪執咗佢咯，無謂死頂。阿天啊，你啲錢咧，我諗啊，你要慢慢追噶啦。不過咁，嗱，江湖規矩要起釘噶喎，唔係話我唔教精你。啊，你哋傾正行生意，即係冇我嘅事啦。我走先。喂，緊咩假俾你丟晒啦？我都唔想個老大。自從貴生姐走咗之後，所有幫得手嘅伙計都走晒啦。百樂門啲生意就越搞越差。我試過同你講嘅，但係你又唔聽我講。我冇辦法先揾天哥幫手嘅咋。你仲敢喺我面前講個女人？你講個嘢啊！講個嘢啊！講個嘢！講個嘢！走！大佬，你冇係賴埋啲細㗎，佢都係講真話啫。貴生姐真係俾你趕走咗啊嘛！阿錢佢咁忠心，你都趕走埋佢，以後邊個幫到你手咧？講咁多啦，正行生意我冇興趣，要揾到大錢嘅生意再嚟揾我。好，慢慢走啊，慢慢走。有冇有福嘅消息？冇，派人去鄉下揾過，但係佢冇翻過去，叫佢揾貴生，點知一去冇回頭，連影都唔見，一個二個都唔知咩叫忠心義氣，見我冇環境就走都走唔前，如果見到個衰仔，佢就知死。老大啊，唔好勞氣啦，唔勞氣係假。如果俾我攞翻貴生嗰啲錢，我實人招兵買馬，東山再起，到時就唔使再睇人面口。你繼續委問全上海、全中國，一定要炒衰貨出嚟。係，老大啊，今日要翻警察廳開會，你真係諗住唔翻啊？我翻去做咩啊？睇董庭亨嘅面口啊！要翻你自己翻。係，咁我翻去先啦。太太，你翻嚟啦，我斟杯茶俾你啊。唔使啦，山哥。咁夜嘅，打完牌啦？係啊，我啱同越南打完牌。阿越南話咧，阿天預咗你入股棉紗廠，我聽到你可以做翻正行，不知幾開心啊！
有乜咁開心啫？推咗啦。點解你推咗佢啊？我係咩人，你最清楚㗎啦。沙廠呢啲生意邊啱我做先得㗎。總之我哋男人做嘢，女人唔好理咁多。你做編會做咗咁耐，仲嫌做唔夠啊？你做咁多衰嘢，有冇諗過同學姚㗎？以前你話為咗生活去打家劫舍，我幾唔情願幾唔想都好，都要接受。但係而家你已經揾夠啦，點解唔收手啫？你可以做翻正行㗎嘛？你鋪話飯，錢邊有人嫌夠㗎？咁揾錢可以正正當當㗎。你話我良心過意唔去又好，想為你積翻啲陰德又好，我去濟良所做義工，都係想同你積翻啲福。我係正當人家嚟嘅，一直都想過翻啲正常生活。點解唔趁呢個機會做翻正行啫？點都好啊！今次你一定要聽我講，應承同阿天合作。你同我收聲啊！男人做嘢幾時要聽女人講？好啊！你唔應承我嘅話，我就同學姚翻杭州。我唔想每日喺度擔驚受怕。你而家算係威脅。你點講都好，總之你要應承我。講夠啦！你唔好激嬲我龔小三，激嬲我邊個都冇面俾。咁好啊！你唔應承我嘅，我而家即刻扯咗冇翻嚟，我唔會留你。你記住啊，係你講噶，我而家即刻搬扯。扯啊！誰知終結在哪方？誰知黑暗那日過？無數願望無人講，也未能承諾。誰可失去夢太多？誰可擺脫了自我？歲月無悔，得到勝果便沒錯。動盪時，洪流裏沖走了盼望，看歲月來又走，早湮滅感覺。在夜闌無人處，只可能冷漠。細看命運到訪。